未讀幼稚園嘅時候已經係中意小動物嘅。記得好似係中四嘅時候，同埋幾個同學應該係4、5個，嗰陣時大家都咁啱開始想養魚，跟住就一齊嚟咗金魚街。養魚對我嘅成長嚟講都係一樣好重要嘅事，我喺入面學習到好多嘅嘢。用咗咁多年時間嚟養魚，咁多年時間嚟種植物嘅時候，最能夠令到我好婉轉咁表達一啲事情，對我嚟講係一個逃離嘅方法。有另外一種方法去睇呢個世界。咁你每日只不過係要餵魚同埋換水，聽落好廉價，但係亦都係一個最易同人產生一個照顧同被照顧嘅一個關係咯。成個展覽佢有唔同嘅部分啦，每一個物件咯，即係可能有一啲係亭，有一啲係個池，有一啲係個風景嘅一個座向，圍繞嘅嘢都係關於 attachment 嘅問題。好多時候都唔係覺得一個依賴一個咯，而係永遠係有兩個唔同方向嘅或者唔同方式嘅依賴。觀眾睇嘅時候，佢哋會睇到佢哋自己嘅一啲唔同關於 attachment 上面嘅問題啦。某程度上，佢都係經歷緊成個養魚嘅一個過程啦。就係你由唔屬於你嘅魚對好似同你好 close 嘅魚，唔代表你需要養魚。但係我想觀眾有經歷過同魚嘅一個關係。我哋去望一個魚缸嘅時候，其實有幾多時間，我哋係咪真係望住啲魚，定話其實係望緊自己呢？細個嘅時候，我屋企人喺大陸開一啲海鮮酒家啦，咁其實出面就會有一個嗰啲海鮮池啦。第一次接觸魚咧，即係等緊俾人食嘅一個魚池啦。酒樓裏就好多人喺出面，佢好似一個孤島咁樣樣。細個嘅時候，我都花好多時間都坐喺出面，因為我覺得嗰個係一個屬於我自己嘅一個地方。以前嘅金魚鋪，譬如紅色燈管啊，或者一啲好藍色嘅反光嘅貼紙，令到參觀個金魚鋪嘅人更加抽離嘅一個狀態啦。我哋都會覺得啊，點解啲時間過得咁快？所有嘢都可以好快。你見到嗰個魚，你覺得啱，你就會即刻攞俾錢就走。嗰個狀態有好多決定係會做錯嘅。其實講緊就係一個好即食嘅狀態。我細個去金魚街嘅時候，我冇諗過話哦，其實啲魚好慘喺個袋入面。但依家其實你每去一次金魚街，你就會聽到有人講呢一樣嘢。而呢個轉變係令到啲人去點樣睇人同魚嘅關係。我哋有時作為一個養魚嘅人，當我哋好 care 嗰啲嘢嘅時候，更加會捉實，或者係去到一個黏住嘅狀態，對本身嗰件事可能個幫助越少嘅。但係我哋永遠都拿捏唔到嗰個乜嘢先係到位。自己養魚嘅性格啊，即係你點樣可以用其他嘅方法，令到你會認為嗰個 system 係做到最好。我講嘅龍捲風反而係個水入面啲魚喺入面嘅時候要面對嘅事情咯。我 set 咗一個魚缸嘅 system， 對我嚟講，所有嘢都可以控制。當喺現實社會上面或者人際關係嘅時候，好多嘢你
都會解決唔到嘅。每一個魚缸，每一個 system 其實係一個我哋嘅社會嘅縮影咯。你養兩條魚，嗰兩條魚都喺度打交，你唔將佢撈開咗嘅時候，其實佢哋淨係可以喺呢個死局度喺度打交。某程度上就係一個體制上面會面對嘅一個問題咯。其實我講緊好多都係魚，但到最後係咪真係魚係最重要？其實可能唔係最重要，反而就係你點樣去處理你同一個 attachment 嘅關係啊。如果你止於魚呢個出發點嘅時候，其實你有好多嘢你會 miss 收咗咯。